好啦，咁同大家分享咧呢一個我嘅按摩心得啦。咁我自己咧就會係針對咧我哋呢一個肚臍對上對下同埋咧兩邊啦。咁呢一個重點呢一個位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嗰成個咧身體嗰個代謝，尤其是肚臍打橫呢條線啦，係啦，咁咧全部都係穴位嚟嘅。咁我就唔講咁多嗰啲名詞啦，咁大家可以簡單易記啲。咁咧我就會係首先咧順時針咁去按摩啦。咁就因為幫條腸咧行翻啦，因為有好多時我哋都係坐得多啊，唔夠運動啊，咁全日喺度咧就會咧積聚好多氣啊，係啦。咁所以除咗散步之外咧，我哋都可以咧食完飯1個鐘後咧先至做按摩。如果你係食飽嘅話，係啦，咁我就會咧用我呢一個按摩神器咧，因為佢係 AI 智能電流嘅，咁我就會係咁樣順時針咁樣去打圈啦，係啦，咁樣咧輕輕要落去少少嘅喎，落去嘅喎，因為如果你太過即係唔用少少陰力咧，咁其實佢係即係篤唔到啲穴位咯。咁所以我自己咧，譬如假設呢個肚臍喺呢度咧，我放喺肚臍，咁我就簡單啲上下上下上下，跟住咧打橫佢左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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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去做。做完之後咧，咁就循環順時針啦，由細至大咁樣去成個範圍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，如果你自己即係沖涼之後咧，其實可以做咧，就係做埋呢個 bikini line 啦，即係個腹股溝啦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兩邊咁樣去做，咁就可以舒緩埋咧我哋嗰個婦科啦，係啦。咁因為咧呢啲穴位咧，其實我哋個即係個宮寒咧就係下腹脹啊嘛，咁所以其實就可以咧用呢一個 AI 嘅智能電流咧，佢就會自動去偵測到我哋皮膚當時嗰個水分啦、嗰個電阻啦，咁佢就可以自動調節個電流嘅。咁我自己就會用埋佢配埋嘅呢一個精華啦，因為佢可以咧打開我哋嘅淋巴管道，即係幫我哋咧淋巴循環咧就排毒去水啦，咁同埋做到消炎嘅作用，同埋咧佢可以緊緻嘅，即係打散脂肪啊，緊緻我哋嗰啲肌膚，即係譬如我哋有陣時鬆咗啊、橙皮紋啊嗰啲都可以咧去收緊翻嘅。咁我自己咧，因為都係經歷緊呢一個更年期嘅情況啦，咁有陣時都會好脹咯，係啦，咁啊有陣時可能食咗啲寒涼嘢啦，尤其是就個肚就好快就脹起嘅。咁但係咧我自己咧就會係即係做呢一個打圈啦，打圈啦，即係順時針打圈，係啦，做呢一個，咁跟住就係做頭先個開穴位，肚臍對上，肚臍對上，肚臍對下，肚臍對下，跟住就係打橫打橫。打橫，咁呢啲全部可以通便啦，幫你條腸行翻好啲啦。咁之後咧就可以咧由呢一個腰呢一個背後腰鏟過嚟肚臍，鏟過嚟肚臍，推翻佢咯，推翻佢，係啦。咁跟住就可以打斜落，打斜呢個骨，沿住呢個骨骨位打斜落肝經，去排翻個肝毒咯，係啦。咁啊順便可以做埋運動嘅。咁如果你冇呢個機咧，咁你就可以用手去按啦。咁但係當然手咧就冇嗰個。即係咁深入啦，因為咧佢係用穴位去刺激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哋普通人有冇針灸啊，冇唔識穴位按摩咧？咁其實呢一個就比較簡單啦，因為佢真係咧用一個智能電流咧，佢可以咧將嗰啲療效帶埋呢一啲精華咧落到去3寸厚底層，咁就真係可以好快。我通常就夜晚黑咧做5分鐘，有陣時10分鐘啦。咁其實咧做完咧，你攤一陣間咧就發覺好多氣，個肚咧好多聲，跟住啲氣咧就會出咗嚟。咁之後咧慢慢個肚咁就會慢慢覺得扁好多咯。咁瞓醒咧好明顯照鏡咧就會扁翻好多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個咧我諗都係一啲如果係好容易宮寒嘅女性啦，係啦，就係必備做呢一個嘅，因為咧，如果你係經歷緊成日個肚好脹啦，又或者咧，如果仲有經期嘅女性，就係可能成日咧經期前嗰個肚好脹啊、水腫啊，或者腰好酸痛啊，同埋有好多經期嘅M 痛嘅不適咧，咁其實都係因為宮寒個血氣循環差，咁所以咧一定要做多啲呢個按摩咯。